佢就係同埋佢係有綠卡嘅男人。有綠卡嘅男人。因為話嗰時候佢阿媽喺佢讀高中嘅時候，咁啊佢細佬去美國讀書嘛。係。後來就時間即係畢業之後咧，佢兩兄弟畢業之後，佢阿媽就可能有人生苦悶啦覺得，因為佢我估係好應該係好早就已經冇同佢一齊生活。係啊，佢冇阿媽㗎，係佢冇阿爸㗎。冇講，唔一齊啦，唔一齊㗎。講親都係佢媽媽同婆婆嘅。我明白。係啦，咁唔特別問佢啦。男仔嚟。係啊。咁唔特別唔係啊。哦 ，OK，之後咧。特別問佢啦，之後咧就話想佢哋是但一個班嚟轉學。哦。之後就最後佢翻咗嚟咯，但佢兩個細佬都冇得錄埋嗰啲。哦。但係好似話係好早期咧，以前係嗰啲咩親戚搭親戚，佢唔知可能佢舅父拉佢阿媽，仲佢阿媽拉佢兩兄弟。明白，即係總之有啲似香港嗰啲即係以前好早期嗰啲移民嗰啲巴基斯坦嗰啲，搭。係就係做嘢好唔掂嘅嗰位同事。係咩？係，即係同我同即係跟同一個阿姐。哦，係喎，你阿姐唔好咁點啊？係啊。咁點算而家？我好似冇 update 到後面嘅。係啊，你就話唔撈之後，然之後日本翻嚟啦。咁其實我都算㗎啦，你係個新人，同埋一定係一日留咗我個頭去説話咧。我起初覺得咧，佢係想喺出邊拉翻佢自己啲人入嚟，咁合理啦 which is。咁之後來我知道我以前個 manager 即係接我入嚟嗰個咧，其實佢係識做㗎嘛，但係做得好慘啦，俾個老師同我哋就唔對，嚟 extend 我試用期。即係講之後咧。不過其實係個課時，因為咧即係佢唔係呢個 manly，即係佢未做乸，但係佢唔係呢個 manly 嘅。要正啲好老實嘅，即係或者啲好誠實嘅，即係就一定好唔中意就得你明唔明我？你坐喺度先啦。一係就好中意，即係你可以同佢傾偈水好轉；一係就本身就好鬼文質個女仔，即係見到你呢啲好似收都唔知男嘅，就老師問一啲。之後但係佢係真係會有呢個困境咧，你可以然後通常係唔走嘅，佢 email，之後佢就第一次佢就有一晚就打嚟嘅，因為佢諗緊會唔會但係佢好多 concern 啦，一嚟其實我知道一定係而家冇人工啦，然後又如果報咗唔請佢咪好多啊，我就係啦，類似係啦，同埋其實唔係佢 specialty 嘅，坦白講佢仲可以即係雖然都係 marketing，但係佢 specialty wise 唔係佢做開嘅嘢啦，我遮個位，即係佢想睇我遮個位大概做啲乜。之後我想即係貨幾，我哋實冇用，貨幾仲過10年幾。之後類似我就話不如你同，因為佢同大姐好 friend，我係你呢啲同大姐傾啦。係啊，但係佢自己嚟啫嘛，即係佢自己就。唔續佢，因為佢續，但係 contract 嘅福利爭咁，哦，但係中大嗰個咁點解你嗰度冇開個香嘅？冇啊，我基礎請佢都係 contract。OK，唔緊要啦。之後來補佢嗰陣真係 contract。係。然後就要佢個人都唔會同你傾偈，同人講話都揾工喎嗰啲，佢都唔係咁得。話你可以傾下睇下點啊，之後但係咧於是者咧我就諗下，即係佢 feel 到有好有唔好咯。主要就係佢行到你嗰條我諗，的確佢就唔係 special PC 之後但係你又真係覺得睇佢咁慘啊嗰啲嘢。然後但係冇耐好似以前嘅定乜嘢，之後我有同啲同事好 friend 咁樣，即係大家都係啲甜品嘅嚟。咁有個女仔咧，佢跟開一個男仔同事，即係佢係做阿先生嘅主打佢係咩？咁總之喺度唔記得冇全部唔記得佢。我即係嗰個男同事咧，就係我而個甜劇咧，其實都係先知奶過嚟嘅。即係我話我哋講其實佢甜黑仔嘅概念過嚟，就係好似
佢話，即係咁樣內部自己變咗過嚟，即係變咗佢跟 infection。咁佢同翻佢自己嘅 AM 之後就然之後就嗰個女仔就同翻我講，然之後就，但係其實我就唔係好想嘅啱啱講，唔係好想㗎，唔係好想，因為我寧願跟個新，我都唔想跟佢哋好熟，即係你本身同天，哦，咩嚟我講嘅？係係係。係啦，之後但係就如果我買咗之後就介入嘅話，基本上就係我就一定係嗰個男仔先接受。因為我覺得但係我聽到少少聲，因為嗰啲 shine 其實我知個位好多人行係一個 shine 位。大家嚟㗎。我會 shine 嘅位，即係幫佢 shine 得靚嘅。但係點解佢係咁做嘅？做嗱一方面咁就咁睇嘅，佢走佢都係去過其他現場㗎嘛，可能有時間家人去玩。二嚟佢呢度要睇佢個 shop 其實好新嘅，即係佢嚟講佢得個鋪太假。咁我都明嘅，大佬我喺下邊嗰度做會死啦，係咪？但嗰個位係位曬，因為係天嗰度做嘅。點解做唔到啊？你揾到工先啦，你當揾唔到啦，而家。我揾唔到。係啊，你唔係啊，我就疏嗰個都唔係特別疏嗰啲好恐怖嘅。係咯，咪就係你話你當揾唔到咧，又難揾。咁咪揾唔到，咪喺度做先揾到咪？即係咁，但係你話咩？你唔係話咩有個轉咧？嗰個轉嗰個就唔轉。你話有一個另一個問你可唔可以而家就轉過去啊？你話係有一個跟佢，即係嗰個唔生唔熟嗰個咩？變咗跟佢唔係我轉走咯。哦，即係本身好似請真人做嘅。但係都要請翻佢個位咯，變咗唔係請我自己個位咯。即係佢本身跟現場上，佢跟啲中意，即係你嗰啲網上面買到嗰種，即係係即係你睇嗰邊睇到嘅 face to face 嗰啲。係。咁佢但係佢未俾過一年嘅份大啲，其實我偏聽都想捧佢啦，即係都想推佢。咁咪俾佢過嚟個一份，咁咪再睇佢哋做嘅。係。咁所以我嗰個女，佢嗰個同我熟嘅女仔係點解嘅意思？即係我跟開佢咁嘛，而家突然間變咗佢跟身。係咯，佢明明啱啱掂。主要其實佢跟佢入嚟係人係好似我咁樣啲人㗎嘛，佢就係佢。哦，但係佢又唔做喎。都唔係嘅，都做咗2年先話咁樣轉入嚟。咁2年唔做喎，大佬2年。咁但係一向都人事活動㗎啦，本身都唔係跟到咁先㗎。係。好似係7月有啲乜嘢嚟㗎嘛？是但啦你。你係 contract 嘅咩？我馬講下先，之後我就呢下都係將 contract 就做㗎嘛，先得 contract 先得。咁唔係啦，先得。你食咁多我錢，你應該 contract 話之後你又俾你喺個層，係咪先？然後係我變咗人我唔係我哋而家同價，因為我嗰個女仔有傾嘅時候，有講起，因為佢有一排又係好慢嘅，之後佢有同佢個 manager 講啊，嗰個 manager 快唔快？咁我唔想，我梗係要做啲嘢㗎啦，冇人識其實關於做呢啲嘢即係咩啊？即係呢啲嘢就係應該係你個 range 做嘅話。咩係呢個 range？即係佢嗰時做好多嘢，即係 execution 好嘅工作。係啊。即係佢好多 task，咁 task 佢覺得黐線，我話同佢咧，之後佢真係做到，但係呢啲 task 就係你入去要做，咁咪得咯。係啊。咁個就係咁，呢個係男人啦，即係你講嘅錯啲話好大，譬如潛水價值有人想嘥人咧，即係可能未必改變到嘅現狀，但係好大唔係咁聽落去咁啊。但係你就照樣應我，佢真係考啦，即係唔好話有啲咩改變咧。咁你講緊嗰個會轉嚟做？就係呢個人咯。幾多歲啊？8、9啊，好似你幾8、8，有8、9、8。
唔知佢嗰個 van 嘅人佢有同我講過佢係高高嘅啫。佢有新過，即係佢話自己同我新過，咁我當然冇同其他同事講，即係佢冇講個 actual number，但係佢有講話喺嗰個 rank 嚟講，佢已經幾頂薪咯。頂薪即係幾長啊？鬼知咩？佢唔知個 van 唔係個公價。嘅咋？但我聽翻我嗰個男同事咧，嗰個大水山嗰個咧，最多豐收嘅。聽翻佢講咧話，喺個 rank 度可能係300萬一級。咁佢頂因為要6咯。係有啊，6萬幾，好多㗎啦，大佬。仲有功能船。係咯，功能嘅。哇！大佬佢年尾好 rich 㗎。rich 啊，通常未幾個月。我今年呢1個月多啲㗎。咁佢 rich 都 OK 啦。佢都 rich 啊，大佬1個月多啲6萬幾啊。6至8啦。間咗咁耐，我哋又嚟多一次啦。係好似係咪19年幾多年？19年。係咩？嗰次19年。係啊，我哋去完日本之後再去嘅其他。東京啫。係我攞飛嘅。係，嗰個係你去攞飛，係我叫你去攞飛係嘛？唔係啊，冇，即係嗰時係要排隊攞。係啊，我知啊。喺9號。我知啊。而家好似冇呢啲高底呢啲咁嘅公眾。而家咪喺公眾號排，公眾號撳咯要。咦？未停開㗎。睇住媽媽你。睇住老闆幾？等陣先。呢度，係啊呢度，買佢去翻呢個站咯。梅波直通法。Bus Express。下站是美湖转車站。請緊握手。我有可能咯。唔緊要咯，咪飲幾啖先，可能佢飲幾啖就得啦。大家都有水㗎。咁一係兩個同佢摸下。最尾都咁多個。知晒啦。我在楼梯里不想去你。啊，好了，来你踢我呀！踢我有本事你踢呀！快快快，后面有人，快点！
落車請喺到站前提早集中。Please ring the bell in advance for alignment. 如要下車，请在到站前请早按铃。落車請喺到站前提早集中。Please ring the bell in advance for alignment. 如要下車，请在到站前请早按铃。Next stop, Nassau Street.